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防天下嘅頻道，我係 Mikey。今期咧帶大家嚟到我哋樟木頭中心區呢度睇我哋嘅豪苑大廈呢個小區啦。咁今日咧睇呢個單位咧係差唔多1000尺98個平方嘅一個3房2衛啦。我哋呢個樓層咧亦都係非常之可觀嘅23樓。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小區樓下咧商業性咧就非常之成熟噶啦，而且呢個位置咧非常之近我哋嘅樟木頭火車站。近我哋嘅天和百貨，小區樓下左轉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街市啦，樟木頭嘅綜合街市。呢度街市咧係最大嘅一個街市啦。咁我哋事不宜遲，上去睇下呢層樓48萬嘅一層樓係點樣嘅，1000尺嘅3房係咪大家中意嘅？我哋一陣間見啦。嗱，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樓層啦，我哋嘅豪苑大廈23樓，大家可以睇下呢個裝修係咪大家中意嘅？呢層樓咧98個平方就差唔多1000尺，業主賣嘅價錢咧48萬，你就可以買到我哋嘅一個3房2衛嘅一個大單位啦。咁我哋呢個樓層咧亦都係比較高嘅23樓，我哋呢個客廳咧就係比較經典嘅一個傳統嘅舊款式嘅鑽石廳啦。咁我哋呢個缺點咧就係呢個客廳唔夠方正啦，但係咧有缺點都有優點嘅，大家可以出嚟睇下我哋呢度嘅一個電梯過道啦。我哋嘅電梯過道咧出邊咧保養都係比較新淨嘅。我哋嘅樓齡咧係2002年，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嘅一個保養嘅質素啦。我哋2部 lift， 總共就有3部 lift， 整體嘅一個效果質素咧係比較舒適，保養咧係比較好啲嘅。大家入嚟再睇下我哋室內嘅一個佈局同埋設計啦。整體嘅一個設計空間咧，業主係做到比較精緻實用噶啦。嗱，頭先同大家講嘅呢個鑽石廳，雖然係鑽石廳，但係咧我哋豪苑廣場呢個物業咧入住率都非常之多，唔會話存在好少嘅一個業主。我哋主要係喺香港或者深圳過嚟嘅咧，一定係優先考慮我哋豪苑廣場呢度噶啦。咁我哋呢個餐廳位呢度窗打開咧係兩邊對流嘅。呢個露台嘅景觀咧，應該係向南向嘅。咁我哋呢度咧，業主啊定做嘅一個筆具啦。入邊到我哋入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呢度業主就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洗衣機擺呢度。咁我哋一個實用率咧，空間咧都係比較 OK 嘅。嗱，上邊呢度訂做嘅一個廚具吊咗天花，整體嘅一個設計咧，業主設計實用得都係比較 OK 嘅。嗱，咁樣睇下我哋呢個視覺鑽石廳嘅一個空間，大家睇下感受一下。我哋呢個空間整體空間咧唔會話彰顯得好細啦，但係咧唯一一點呢個缺點就係呢度鑽石廳斜過嚟，咁我哋做得顯示得咧呢個客廳睇電視咧就會有少少嘅斜向啦。咁我哋呢個朝向嘅景觀咧一樣係向南向嘅。我哋睇咗客廳、餐廳、廚房，入嚟睇下我哋嘅一個房間嘅設計。嗱，呢啲就係傳統式嘅一個佈局房間。呢個房咧就擺咗張米2床啦。咁我哋呢度都送埋一個飄窗。呢個景觀咧就向住我哋嘅火車站正前方。嗱，直視距離都唔到300米就係樟木頭站啦。正前方呢座山咧就係我哋嘅寶山森林公園啦。樟木頭嘅一個龍脈之山啊，所以講我哋呢個朝向咧都係向南向嘅。1000尺嘅一個大3房咧，我哋睇下。我哋入邊嘅一個衛生間有幾闊啦？咁其實我入邊呢度位咧，浴室呢個位置咧都仲有咁闊下嘅，只不過咧呢個業主就冇做呢個趟門，就冇做到呢個乾濕分離。但係我哋如果想做咧，或者咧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實用嘅，洗面盆、坐廁呢啲位置咧都喺度。咁我哋睇下第2間客房，第2間客房咧呢度嘅房間咧就可以擺張米半嘅床啦，呢度。米半嘅床，咁我哋整體嘅空間啊，都係比較大啲嘅。呢度可以擺個衣櫃，咁我哋呢度咧一樣都係向南嘅一個房間嘅朝向啦，而且送埋一個少少嘅飄窗。嗱，我哋既然睇到豪苑廣場嘅呢度嘅物業咧，就一定要睇我哋呢度嘅主人房啦。呢度嘅主人房咧就非常之大啦。我哋嘅一個套間主人房呢度嘅配嘅一個廁所。入邊都做到一個空間俾到大家去做一個乾濕分離嘅。呢個單位咧，無論主人房嘅廁所又好，公共廁所又好，呢度都冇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
佈局啦。嗱，頭先同大家講嘅我哋嘅一個豪演廣場嘅，無論2房又好3房又好，我哋嘅主人房呢個空間設計咧係一定最大噶啦。咁我哋呢度咧可以擺張2米嘅床又得，1.5米嘅床又得，就好比如我哋而家呢張床咧就擺咗張1.5米嘅床，雙邊兩邊都可以放床頭呢個床頭櫃。咁我哋呢度咧呢間房咧咁大嘅一個空間咧，可以做到1、2、3邊落床嘅。你擺張1.8米、1.8、2米嘅床都得。嗱，除咗我哋呢邊擺咗張大床，呢邊嘅空間咧，亦都可以俾到大家係佈局設計嘅。呢度可以擺個衣櫃，咁我哋整體嘅一個空間咧，呢度仲配埋一個飄窗，所以講咧，我哋嘅一個空間啊，距離啊係比較大、比較闊落嘅。嗱，頭先同大家講噶啦，我哋無論2房又好3房又好，我哋豪演廣場嘅一個主人房咧，呢個露台絕對係俾到大家一個中意嘅一個效果啦，絕對會比我哋嘅出邊嘅客廳嘅露台仲要大。嗱，我哋呢個空間呢個距離，大家感受下呢度嘅一個空間大細啦。咁我哋如果係話想要更加闊落嘅一個主人房咧，可以將呢度呢皮牆同埋呢個玻璃呢個窗剝咗佢，咁我哋直視出嚟呢度180度嘅景觀，睇埋我哋樟木頭中心區嘅位置啦。咁我哋正前方咧就係天和百貨，我哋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嘅華富廣場同埋文都街市啦。喺火車站行路過嚟10分鐘都唔使就可以到噶啦。你住喺呢個位置咧，就唔需要擔心我哋嘅出行、衣食住行呢啲位置咧，全部可以喺樓下可以幫你解決到飲嘢、食嘢、買餸。我哋下邊街市就喺我哋小區樓下，所以講住喺呢度咧，生活上非常之方便。度假或者退休養老呢啲位置咧，係絕對唔會話俾到大家麻煩或者唔方便嘅。咁我哋住喺呢個樓層咁高嘅咧，大家可以感受到呢個景觀咧，基本上可以睇晒我哋樟木頭嘅一個中心區嘅一個景觀啦。所以講咧，呢個單位業主放嘅價錢48萬就可以買到我哋差唔多1000尺嘅一個大3房啦。嗱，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如果有興趣嘅，可以過嚟實地體驗下我哋呢層樓呢個3房呢個間隔係咪大家中意噶啦？咁我哋呢期介紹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呢層樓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繼續睇樓啊，有興趣嘅就可以 call 我噶啦。